喺呢個聖 Clements 咧個巴士站，就係咧啲巴士喺機場或者 London 咧過嚟嘅時候咧，必經嘅地方。嗱，咁咧攞車之後咧，就過馬路啦。過馬路之後咧，咁我行喺呢個方向行咧，就跟住咧，又係我哋啊！而家我哋去間屋度啦。跟住啊，左邊咧就可以去到間屋度啦。沿住呢個 Caroline Street。Caroline Street。我哋而家轉入去啦。轉左嘅嚇，係啦 ，Caroline Street。好近嘅咋。咁咧嗱，轉。而家對面嗰啲窗幾靚。呢度嚇。都唔夠1分鐘轉入街口。2號就我哋隔離屋。唔係2號啊，跟住3號。我哋係住喺3號。嗱，3號啊。3號 OK。咁我開鎖匙啦。睇下先。喺上面啊。開上面先啊。下面都冇用嘅啫。哦，冇鎖嘅咩？下邊嗰個。入屋嘛，我哋入嚟啦。係啊。